200蚊做唔做？做啊！哦，呢啲係佢㗎係嘛？我㗎，你啲我㗎。200蚊你做唔做？做啦，做啊，而家做啊，做啦係嘛？收咗錢先。我啲估唔到。阿婆，你依家稱一稱，你計下條數。使稱啊，抵。你聽我講，如果你有少嘅，我再補翻俾你。你稱一稱，睇下值幾多錢嚇，計條數出嚟俾我喎。你冇呃我喎。呃你我唔賣俾你咯。嚟開始。稱下你，呃你唔賣俾你咯。阿姨你好，今年幾多歲啦？72。呢幾錢先？3蚊一斤。呢啲幾錢？呢啲係2蚊啊啦。買得多可唔可以少5毫子？得冇所謂。得係嘛？呢度全部100蚊得唔得？俾多啲啫。係俾多啲。俾多50蚊添。買晒俾你又。咁樣，按你講嘅價錢，呢度3蚊，呢邊一抽3蚊係嘛？一斤3蚊。呢度2蚊。你稱一稱，睇佢係幾多錢？我覺得應該就夠。我咁大把稱喎，稱啊！你自己諗辦法，你同我稱好俾我得啦。呢度20斤。啱先我同你估啊，我話100蚊，你做唔做啊？做咪咯？做啦。哦，做啦，依家做啦。係啊。呢度幾多斤？呢度每隻米20斤。20斤就係60蚊啊嘛，60蚊呢度咧？又每隻米啊，呢度稱都每隻米啊。呢度有幾多？呢度起碼25斤。25、6斤，2蚊一斤咪。算啦，你話100蚊。你稱過㗎，冇呃你咁包咁大嘅磅啊！呢度20。呢度輕啫喎。呢度22斤年產，呢度每隻米，呢度送每隻米係嘛？你稱到係幾多？我俾幾多你啊？唔好蝕底。冇每隻米。你借人哋嘅稱。去邊度借？冇磅啊！你咁人哋點買菜？你同我裝啊，攞袋裝俾我啊！你裝住。唔稱咁啊，俾我你冇膠袋嘅咩？你要膠袋裝俾我喎。膠袋仔啊！我分晒俾人哋食㗎。嗱，呢啲咁嘅袋一袋。係啊。一袋一隻。係啊，你要幫我裝好喎。你呢度都係喎。我裝埋一塊袋啊。唔係喎，你俾膠袋幫我分開先得喎。分開嘅。我咁樣，我點攞去啊？啊，快啲。嗱，都係按現價俾佢，好嘛？你咪講喺大隊呢？乜要啊？冇咁知啊。冇咁嘢啊，好慘個，講真我，你而家牌埋齊咧。佢應該要有廿大幾斤，佢買有稱係有廿幾斤，佢話計出條數，你應該要110蚊至，應該要110蚊，佢賣慣菜，佢大概有啲數喎，的確係買夠100蚊就係買夠，好嘛？大家俾隻機會佢好嘛？分集燥貨你咪，值幾多咯？賣齊啦嘛，值幾多錢啦？你稱好未啊？3快啲！好嘅，300蚊咯，300蚊啊！你喎冇錢咯喎，靚仔又冇錢，除咗粒未？係睇得遲啦，除咗6斤啦，嗱30斤啦，30斤係嘛？珊90蚊啦，俾到3蚊你，冇要你2蚊你。按你現價爽啦嘛，高興嘛？高興，開唔開心？開心，你啲要唔要啊？要埋佢啊！你按佢啲價錢？係啊。你有冇過期㗎係嘛？好靚㗎！嚟，幾多錢？喂，呢度5斤半，5斤。即係幾錢咧？60蚊一斤。60係嘛？60間呢度90，150蚊。5間啊！呢啲靚仔。呢啲送啲啦。送啊！送大幫我，稱。冇問題。稱。3斤。滿哥，嚟啊！多謝無兩個計我都唔伸手部。3斤啊，3斤，嚟計10蚊啊，好計啲啊，159啊。嗰度咧？呢度唔得。嗰度唔俾得我嘅。芫茜。嗰度唔要。芫茜要咩？芫茜啊？係啊。哇，咁多啊？幾錢一斤咯？後邊收翻計銀啦。幾多？5蚊斤。嚟稱。5三15。15蚊係嘛？15蚊加嗰度100幾160，咪175蚊咯。嗰啲要咩啊？唔要。你自己買翻去食嘅，你賣俾我咪？106蚊係嘛？得，你百六啊。100，俾2份你。俾2份。俾2份我食啊。俾條你食啊。咩嚟㗎？番茄仔嘛。番茄仔。好靚㗎，哎呀！幾錢一斤啊？送俾你。幾錢一斤啊？我賣到6蚊一斤嘅。妖，稱咗佢。幾多斤？你睇陣啊。我唔識稱。5斤
giờ 5斤幾5六咪30蚊咯。30蚊。嗰度86加30蚊啱好咯。算啦，多謝嚇。開心啊！開心，高興嘛？好高興啊！不過你依家有個任務，要幫我做啲嘢。我聽你張住。係攞啲袋仔幫我分開先啦。冇辦法，你就按嗰啲散客咁，一個人咁買嘅，一袋幫我裝好。好啊，得嘛？要幫我做呢啲嘢嘅噃。得嘛？得嘛？靚仔，我靚話賠咗100蚊咯，靚260喎。嚇？靚260喎。計咗幾多啊？12啊，11斤20斤啊，我20斤有一人係20斤咁，係啦20斤啊，明？即係一共係幾多錢啊？佢260喎。260，頭先俾咗幾多你啊？俾200。俾咗200係嘛？嗰啲係訂金嚟噶嘛？嚟整多100，夠未？夠啦，夠唔夠？開心冇？開心。食啖我得唔得？你見到咪嗌得死啊！阿靚仔，我唔俾你食㗎，我講下啫，你就好想我。知你好想啊！我唔想啊，我唔想咩啊！嚟，你要按嗰啲散客咁幫我一袋幫我裝起身得唔得？得。裝好就放喺嗰度邊嗰度得啦，好嘛？得。OK。係要幫我裝好啊，錢就收咗啦喎，要做嘢嘅喎。係啊。人值幾多嚟咪啱啊？佢得幾多啊？100嚟，100定係知頂多係100。咩係600-700蚊紙？人哋大佬啦，扮嘢你仲話你扮嚟個？我哋堅持各種不服個。你咁大氣嘅，你總話見你女，同我展示一下。啲墨鏡展示下都得嘛。展示下公平總話有人你哋講走去輸啊？公平嗰啲展示實力㗎嘛。年青你升咁得唔得？得係咁得啦，係咁得。你唔好揸住嗰啲袋啦，等陣又要攞開個喎。嗰啲tiền咁嗰個戰士實力係嘛？175斤啦，就等205啦，又俾少你話，又俾少咗喎，屌！175個係，又俾多10蚊你啦。多謝。唉，利是，得啦嘛得，又俾咗你得啦嘛。你問責真難，你哋夠開心啊！先拎幾你咪，濕碎嘢走就嚇跑了咪，大佬都嚇走了吧，係嘛？確實是蠻搞笑的，暴龍哥，點知關注得吧？左上角點知關注，跟住開播開得早就等等，因為佢邊全部都基本都收攤嚟㗎，本身好多人擺個，其實有時呢係為你節目效果個，逗你大家，俾啲水我，佢自己乜嘢？我講過睇下啫，多謝黃總。大家瞄準大佬，大家瞄準都係未得，老闆點關注？點關注播上你大哥？對啦。方便的兄弟往群里發一下228.5。俾錯人㗎？就屌，你混雜喎！你又要俾個利是喎，個老細話。多謝順利㗎，大家多謝。得啦，又俾錯人你真難睇，我屌！有利是嘅，大家嚟。人家嘢上跑操啦，你冇看見乜事即上跑車咯，我見到啊，我知滿哥同加美德大哥啊，大家點關注喎，幫襯大哥。其實有時係為你做啲節目效果，逗揾你同個嚟扎叔個，不過啲，你好，我發覺有隻咁嘅問題個就係。佢脾氣太猛咧，你呢個你經常睇我直播，你知個我係中意乜嘢人咯噃，即係個每隻人都有佢個脾氣個，我有脾氣個，我中意嗰啲老實實嘅咧，老實巴交嗰啲農民，好善良啊，好老實嗰啲人嚟啫嘛，我中意幾一類個，你太猛啊，太脾氣太猛，我反而唔係好十分喜歡，講實話個，我個人亦帶有情緒嚟講，因為佢講你好多次粗口。我媽佢中意講粗口，又媽中意聽粗口個，電上電下咧咁講。你大家應該知個，我平時我係好少講你有粗口出來一個，我最粗口嘅應該都係有糞插啊，有聲嗰啲係好粗口嘅。但係講佢頭先好多粗口爆出來，我媽中意爆粗嘅人個。人識我本人嘅就知我線下嘅，我係媽中意人爆粗個。人哋講話要涉及到乜嘢嘅媽媽聲嘅、奶奶聲嘅，嗰啲我係好喜歡個。理解下嚇，我有我嘅情緒個。得未？稱號咯，嚟啊！幾多錢就幾多錢。
稱好幾多斤未？唔知幾多斤都唔記得啦，係23。一共啊？唔係廿。你嗰個3蚊嘅，你要計3蚊，我依家同你稱一稱，嚟，你攞稱嚟稱，計數係幾多就幾多。你個我啱先話俾多，你唔同意啊嘛，依家我就按原價就公道啦，係嘛？好公道嘅喎。嗰隻阿姨一地垃圾，你大家估佢哋一會執垃圾嘛？我講佢冇聽到㗎，佢隻阿姨一地都係垃圾，咁人哋大家估佢會執咩？冇會執。誒，你嘅得啦喎。我懂錢喎。我俾晒錢你㗎啦。係啊。收攤啦。夠啦，你呢度100蚊有多啦，冇蝕底㗎啦，冇蝕底，有着數啦，係咪？頂多50蚊有突啦呢度，係咪咁講？開唔開心先？開心。試下答我得唔得？啊，我知你喺度等，就係喺度等下啲下係嘛？快收單，收單。乜嘢？呢度8斤半係嘛？好 OK，開始同你計原價嚇。呢度你冇捉住佢喎，啲稱唔得喎。係喎，咁5斤、6斤、7斤、8斤。你放喺手，又摘翻嚟啦，8斤半係嘛？加起身。16斤半咯。16斤半。嚟。你呢係2蚊係嘛？邊啲係3蚊嘅？你要分清喎。好。啊？16斤半。好大工啊！4斤啦嗱。4斤就。20斤零5兩嚇，20斤半3蚊紙夠，幫我計數，來理財表做出嚟，20斤半3蚊一斤，幾多係2蚊㗎啦咁？呢度9斤啦，齊稱就得啦呢度。都唔落啊，我得嘅。齊稱埋俾。OK。夠力我幫你抽。幾多？嚟睇清。13係嘛？13 2蚊一斤，26蚊紙幾多嚟？26蚊斤係邊？呢度61蚊半嚇，加呢度13斤2蚊一斤就26蚊嚇，邊26蚊？睇計數。你唔使計數啦。61蚊半加26蚊，即係87蚊半。啱唔啱？嗱，呢度有數㗎，我都人幫我計數。得啦，係相信啊，靚仔啊。87蚊半咁話，你就要找翻13蚊半俾我。好。12蚊半喎，講錯。嗱，咁樣你冇蝕底啦，係嘛？多謝我蔡總。多謝我蔡總，瞄準蔡總。我戰士啲實力，你睇到冇得？咁先做得到位係嘛？到位嘛？到位佢打到位。12蚊半啊 ，OK 啦嚇，係順利喎，開心啊，開心啊，清晒又開心啦，我放呢度先，睇喎大家睇佢執齊啲垃圾嘛，齊齊啲垃圾應該俾12蚊半紙佢，一個買細找嚟，如果買咗齊，做俾你教育，做俾你批評，好嗎？OK 嚇，係咁啊，拜拜。如果佢抽啲垃圾呢，我就俾佢12蚊半，佢講誒都買細找嚟。如果佢買咗啲垃圾呢，我就做佢哋批評嗰陣上教育課，好嗎？啦，得未？哎阿婆，你呢度放出邊啦，你就執嘢走啦，翻去啦，收攤啦。你仲喺度等我咩啊？等我請你食飯啊？啊！點解請我哋食飯啊？請吹啊！點解？我請我哋食飯。你請我哋食飯啊？請食飯係啊，哎呀，佢仲未想收攤喎。OK，攞啲菜去食啊！攞啲菜去食。誒，冇事㗎，自己有啊！呢度我都係分咗俾人哋嘅啫，快過嚟。我粉絲肯定要優惠。啊！哎呀，我大客戶喎！哎呀，得，但我同我條褲同款嘅，舒唔舒服？舒服㗎。舒服，過嚟攞菜，過嚟攞菜，快啲，過嚟車人嚟㗎，你拉車過嚟裝啊！呢度啊？
斗車係你㗎？少少得啦嘛。麵包車唔得喎，俾你車裝晒喎。過嚟，有菜乾，有嗰啲番茄啊，咩都得。少少得啦。放喺呢度得啦。係，你執開你嗰啲袋啊，收檔啦。我攞。自己攞自己揀。得啦。我粉絲嚟嘅，又唱我啲幫襯誒，夠俾面啊！阿耀啊，你睇睇啊，真係嘅，我全部分晒嘅。得啦。攞多啲。多謝。嗰邊又有。嗰啲就係我嘅，全部呢一路菜都係我㗎。攞。老闆，你呢張中唔中意命飲？睇佢12蚊半紙，中冇所謂嘅，妖12蚊半佢就有1萬人啦。拜拜。過嚟。呢度番茄仔有冇要啊？番茄仔啊，細嗰啲，黃嗰啲啊，好食嘅喎。嗰啲唔係我，嗰啲係我嘅咩？嗰啲唔係喎，我冇買呢啲藥喎。我冇要嗰啲嗰啲藥。嗰啲係拜O K。好。請佢啊，冇你嘅點解？冇嫌棄喎，嫌棄就咩都冇嘅喎，嫌棄就乜都冇嘅咯喎。過嚟啊，過嚟，神，快過嚟。嗱，我經常睇你㗎啦，經常睇我，哎呀，係啊，哎呀，有個燈牌嘅喎。我翻照你。多謝啊，多謝支持啊。哦。夠唔夠食？阿哥過嚟，攞啲菜嚟，你咩都番茄啊都有，集中埋啲嘢會啦，俾我。都自己攞我嘢喎，集中佢啦。好，多謝啦。順利。大家順利啊！阿叔你要唔要？青菜、番茄啊，咩都有啊，過嚟啊！要番茄啊，嗰邊。要唔要啦？俾袋你啊？食咩啊？聽乜啊？點樣搞法嘅？唔使錢㗎，我就係送啊，無聊啊。唔使錢就送俾我啊！係啊，我大把錢啊，講咩錢？有咁好㗎？睇到呢手嘢冇？睇到我手戴啲咩？多謝你嚇。順利喎。